咧就離開話齋啦。當你睇到呢支紅色嘅腳咧，就證明咗咩？大單嘢啦！你睇下副引擎都唔見咗嘅喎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吊佢出嚟整流水同埋流油你單單睇到粒瓦鐘呢度就知道啊！呢架車就係7孔流血，由呢度客仔冇咩顧車啊，所以經過我哋開解佢一番，佢而家 service 應該會遵守規矩啦，跟翻5000 service 一輪啦。因為最尾一輪 service 係17,000都未做過 service， 行到車開始着黑油燈啦，黑油燈閃開一下，跟住佢就走過嚟俾我哋 check， 我哋發覺到黑油少到好緊要。跟住經過我哋了解，互相了解討論，跟住客仔就同我講：你幫我一次過，唔好煩，吊出嚟整好佢。所以我哋就選擇吊一粒 engine 出嚟啦。